一场占中运动变成雨伞革命，连个天都感动到喊啊！你即下我，我即下你，尽显香港人守望相助、团结精神。系债变晒落汤鸡，不过大家继续留守、哦。仲越夜越多人，金钟仲热闹过红馆，几万人逼爆啊！恶陈义文话斋，你几时有见过暴徒会大合唱《海阔天空》噶？垃圾冒雨都要派嘢噶，仲整个万人空巷嘅光海出嚟。我亦得无选，香港加油！我希望喺20年之后，我哋能够同香港嘅00后或者10后讲话，喺20年前争取民主。最关键的一席里面，金钟的下角度有我们的族人，金钟的下角度是我们争回来的。他呼吁大家要坚持和平理性示威，不要挑衅警察，同时要保持体力打持久战。由北大街到铜锣湾都是人头，近20万人齐齐聚集在这个民主大广场，老老实实啦，冇车啊，空气都清新好多啊。金鐘呢度一定唔可以失守嘅，因為我覺得其他地方，因為其實佔領中環最重要嘅地方就係喺呢一度嘅一個行動。如果唔係我唔知道我可以做啲咩，我淨係知道我可以企出嚟同呢個政府講我幾不滿。我哋都唔走。警方嘅武力行動唔止激起更多沉醉嘅人走上街頭為香港嘅未來抗爭，過千個國際工會代表都寫信向習主席同 CY 抗議，要求停止鎮壓和平集會，促請政府給香港人一個真正的普選。